今日好開心介紹我身後面呢一間叫做青年大幫嘅韓國菜，喺銅鑼灣終於揾到一間似啲樣，算係正宗嘅韓國菜，入去食嘅。飯市時間都好多人，而且90%都係女仔。呢個叫做紅桑子啤酒炸彈啊，其實就係 Terra 啤酒同埋呢一個紅桑子嘅酒一齊 mix 埋一齊，韓國都好流行。跟住呢個就係炸雞芝士瀑布年糕鍋，就係呢度其中一個 signature。重芝士有拉絲嘅感覺，先食呢個年糕。韓國年糕出名有韌性有彈性，佢嘅特性唔會咁吸汁，所以擺喺一個好濃味嘅火鍋度就啱啱好。外面少少掛到汁，而裏面仍然保持 Q 彈嗰個狀態。呢個鍋嘅芝士用咗 mozzarella，所以佢會有拉絲嘅感覺。成個鍋仲有餃子、炸雞、蔬菜、鵪鶉蛋、腸仔，所以撈埋啲芝士一齊食係非常好味。成大班朋友嚟食，我覺得可以叫埋呢個蜜汁蒜香雞。佢上面鋪咗炸咗嘅蒜片，下底就大量嘅薯片，啲蜜糖嘅甜味，當然仲有好濃好濃嘅蒜子味，好 juicy。哇！個雞肉好似入口即溶。我問咗呢度啲同事點解個雞肉可以整到咁滑咁滑，原來係 slow cook 6個鐘頭，再將佢焗先再擺上台，所以個雞肉係好滑，好 juicy。再嚟就係食呢個豬脊骨麻辣鍋，呢個鍋一鍋兩食，睇到最後話俾大家知。哇！食個響鈴先，索晒啲汁。佢個基底有少少似韓式大醬汁，但係有啲麻辣嘅味道，令到成件事更加惹味，更加想追住食。成個鍋其實有好多嘢，有個豬骨啦，有粉皮，仲有個腐皮啦，仲有一啲大葱啦，仲有呢個韓國年糕，仲有一個腸仔。食下啲豬骨先，頭先老婆食過，佢話啲豬骨好正。豬骨都揀過噶，所以啲肉好腍，好好味，有少少骨膠原啦。點樣做到一鍋兩食？我哋將頭先嗰個麻辣鍋個醬汁變成下一個炒飯嘅基底，裏面有紫菜、泡菜同飛魚子，再炒一炒，個飯相當惹味嘅。仲要介紹多一個呢度招牌菜，就係苦飯。我哋要咗一個牛五花苦飯同埋芝士雞苦飯，非常之正宗地道嘅韓國苦飯。先將個飯食材攪埋一齊，有隻生雞蛋啦，有啲蔥花啦，有啲蘑菇啦，有啲牛肉啦，佢個底都有少少飯焦。苦飯有3個食法，你可以就咁滗起食啦，或者用啲紫菜滗起一齊食。想食埋啲飯焦，第3個食法就係倒埋啲湯落去，等啲飯焦變軟就可以一齊食噶啦。好好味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，拜拜。